跟住嚟到呢度應該係溫堂嘅嘉榮，好耐冇鋸扒啊！呢度有間中國人嘅餐廳，係專門做鋸扒啊，就係呢個薩洛蒙啦。我哋翻去試下睇下點樣先。因為嚟到呢間薩洛蒙中國人嘅西餐廳，即係食西餐一般都叫咗西餐啦，點會關中國人事啊？咁但係咧，點解我嚟呢間又真係平啊？大家睇到成台都係嘢。埋單係60零蚊，即係你冇乜可能有咁平咯。嗱，先唔好講，試下佢個味道係如何先，好唔好食啦？最緊要講味道啊！60零蚊2塊扒，3個小食，1個pizza，你仲想練啊？試下雞扒先啊！我個人係最中意叫食雞嘅，雞印又好食啊！嗱。牛肉啊靚，呢個應該係西冷牛肉嚟，我食得出。雞扒都好嫩。試下啲小食啊，有冇筷子啊？真係好中意。真係我覺得雖然我話嚟食西餐，但係我都係中意食筷子多啲。呢啲菜好新鮮，但你喺3個入邊食呢啲菜，17個8。一包入邊有2細包啊 ，ready 噶，3包食到10蚊雞，食下薯片，應該係蝦片嚟嘅，哇，脆到啊，想講嘢，1蚊雞個有咁脆先得噶，係買薯條，薯條其實我唔中意食茄汁噶，即係。我硬覺得話呢啲茄汁剪咗咧，就冇咗薯條啲味。我最中意食個薯條就係加少少鹽。好食，因為大頭，我好唔中意大頭，真係大頭好 Q 彈，大頭唔舒服啊嘛。邊人中意大頭先得㗎？其實我想問佢有冇筷子啊，因為佢同我講叫我大頭，唔啱㗎嘛。試下先啊！嗱，我今日咧佢呢個 pizza 好似係8選1嘅啊，咁咧我啊選咗個鹹蛋黃雞嫩肉，今日係，嗱，其實2個人過嚟食中午飯肯定夠食啊，飽。好食啊！薄薄地又好啊，唔好咁厚，因為你食晒2塊扒邊食得完啊？呢度正啊，睇點樣？呢度好多飲料，全部任飲。如果你單點咧，8蚊雞一個人，啲飲料係任飲啊！喂，其實你飲2杯可樂都差唔多回本啦，又有咖啡喎。就好似我哋呢啲咁嘅中午飯出嚟食飯嘅牛馬咧，啱啱好，食完下晝飲2杯啡，又可以有精神繼續做牛馬啊！賺錢都係辛苦得來自在食啊嘛！我哋自己東莞人成日話齋，嗱，過嚟試下，唔錯啊！嗱，我呢度好多分店㗎，嗱，我今日嚟嘅係溫堂呢邊嘅，嗱，溫堂我好多記憶嘅，下次有機會同你哋講下啦。